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阿強拍片啊！今日咧就上咗深圳啊，啱啱就喺蓮塘口岸過關啊，就搭一個站地鐵咧，就嚟到鮮葫蘆站嘅 B2 出口啊。咁咧諗住行下街市啊，咁啊出到嚟咧，咁我哋就往前一直行啊。咁隔離呢條啊馬路呢度咧就係叫做國威路啦。今日咧我就喺過嚟深圳行街啊，喺蓮塘口岸過關啦，嚟到鮮葫蘆站啊，搭一個站去到鮮葫蘆站嘅 B2 出口出啦，出到嚟就係國威路啊。國威路一直行咧，就好似一個小型嘅市集咁啊，咁又有好多嘢買嘅，咁咧過嚟行街啊，買餸啊，買燒肉啊，買啲特產啊，都係好抵嘅。見到呢間咧就買啲包啦，咁啊有啲4蚊個喎，有啲肉包，有啲6蚊個啦。文昌雞咧68蚊一隻啊，五穀雜糧嘅鬍鬚雞68蚊一隻啊，果園走地雞58蚊一隻啊。咁啊一路行咧，咁啊呢間士多啦、美宜街啦，美宜街有煙啊，有飲品賣啦，同埋咧呢邊咧就有啲賣特色糕點喎，紅豆糕啊。跟住有啲鹹綠豆啦，同埋甜綠豆啦，鹹甜都有啊。咁咧見到幾多錢啊？哇，幾抵喎！20蚊20個，真係1蚊一個，除起上嚟係嘛？係啊，呢個仲可以串哦，仲可以串唔同嘅味道添喎。咁啊，各種口味啦。咁啊，正宗手撕雞賣緊幾多錢啊？手撕雞啊，39蚊一隻。半隻39蚊半隻啊！咁咧78蚊一隻，啊嚇死我！以為39蚊一隻添，原來半隻啫。咁咧永春葱油餅啊，咁啊見到有葱油餅啦，見到好多3蚊一個，有啲4蚊，有啲5蚊，有啲6蚊啊。咁啊多種選擇啦。咁啊有啲滷味、滷鵝、鵝掌啊、鵝翼啊嗰啲都有啊。鵝翼啊20至25蚊斤咯。鵝掌就20至25蚊一斤咯，鵝肝就98蚊一個咯。咁啊，缽子30蚊一條。攞魚賣啊，36蚊一斤。鵝肉幾多錢啊36蚊一斤。鵝肉賣緊36蚊一斤啊，鵝肉啊，叫做咩啊？呢間港灣老鵝係啊。咁啊餅店啦，餅店啊，咁隔離有啲蒸雞喎，蒸雞。羅記喎，叫羅記蒸雞喎，羅記隔水蒸雞幾多錢啊？果園嘅75蚊一隻，係正宗湛江嘅新鮮嘅湛江果園走地雞。咁100蚊係咩啊？荔枝係農家老枝雞，你係睇顏色就睇到啦。係乜嘢？顏色顏色唔同嘅，呢樣睇得到嘅。呢啲果園雞唔同。哦，賣相唔錯喎。呢隻叫咩雞啊？呢隻？呢名農家雞咯，農家雞。荔枝農家雞。O K， 鹽烤叉燒啊，45蚊一斤啊，鹽烤叉燒。燒肉。頭尾25，呢個25俾你。有分頭尾嘅喎，頭尾25喎。咁一路行咧，叉燒啊、燒味、燒鵝、蒸雞啊，都有好多嘅。而且呢邊有啲水果啦，咁啊啲柑啊，咁大隻喎，6蚊一斤。啊，斷斤計嘅，呢啲就7蚊啦，下低嗰啲有啲草莓啊。草莓賣相都 OK 嘅喎，真係。咁啊唔同嘅水果啦，咁啊龍眼啊，呢啲楊桃啊、梨啊嗰啲都有嘅。嗱，如果行到攰攰地啊，我哋仲可以喺度浸下腳啊、泡下腳啊、做下按摩啦。唔知咩價錢啊嚇？咁咧好多人喺度做按摩啊，39蚊啊，係喎，40分鐘喎，39個9，係啊。行到攰可以按下腳，39個9。咁除咗呢啲鋪頭之外咧，外面咧仲有啲小販嘅，咁啊都係賣雞啊、花茶啊，或者嗰啲特色用品啊，呢啲咩瓜橙啊，橙嚟嘅喎，仲有啲葫蘆啊、芒果啊，有啲葛啊、薑啊，嗰啲小販檔都有嘅，好多小販檔嘅。咁咧一路行咧都會有小食店啦，前面嘅京城啊，腸粉王啦，食生滾粥啊、及第粥啊、腸粉嗰啲啦。咁咧前邊咧都係賣緊啲雞啊、鵝啊，都係啲港式茶餐廳嚟嘅嚇。
茶餐廳都有雞鵝賣嘅。咁啊呢邊咧就有啲蒸包點啦，蒸包。哦，流沙包只係3蚊一個啫喎，糯米雞幾多錢啊？6蚊啊！啊，仲有餃子咧，6蚊5個餃子啊！燒賣幾多啊？10蚊6個啊，7蚊有4個啊！啊，呢啲中式嘅蒸糕點同埋點心，脆皮手撕雞就係呢啲啦，呢啲未撕嘅，未撕嘅，撕咗就係手撕雞啦。幾多錢啊？58蚊一隻啊！58蚊一隻啊！係元記雲餃，元記雲餃係嘛？元記雲餃，中意食水餃咧，呢度種類都有好多嘅。見佢咧，通常都係多數都係23個8一斤啊！見到有咩餃啊？白菜鮮肉餃啦，冬菇馬蹄鮮肉餃啦，芥菜鮮肉餃啦，雲吞啦，粟米雲吞啦，紫菜鮮肉雲吞啦，咁樣好多選擇嘅。香港雙餸飯就食得多啦，咁咧呢度都有喎，永和快餐喎，健康實惠啊，現炒啊，更美味啊。咁咧裏面有啲飯啊，好似香港啲雙餸飯啊，睇下一盤盤咧唔同嘅菜式啊。咁咧有啲涼瓜蛋啊，咁見到啦，有啲蝦嗰啲都有嘅。咁啊離遠睇啦，我唔入去拍啦。睇下幾多錢？咩嚟㗎呢個？一個肉菜2個素菜12蚊，2個肉菜1個素菜15蚊。哦，睇下價錢先。1個肉2個素菜就12蚊，2個肉1個素菜就15蚊。咁啊2個素菜2個肉就18蚊啦。仲有免費靚湯、免費白飯啦。咁啊有興趣咧就可以食深圳版嘅雙餸飯啊！呢啲小店啊，湖南菜都有啊，湖南廚娘啊，咁啊湖南菜、湘菜。如果食粉麵嘅小店呢度都有冷麵館啊，咁見到咧有啲粉麵都唔係好貴嘅啫，應該啊咁啊都幾多人啊！睇下咁多人幫襯就知啦。呢邊咧就有一間叫真牛汕頭黃牛肉火鍋店啊，就喺呢度啊！啊，見到啲牛肉啦，都幾新鮮嘅，色澤都係食火鍋啊！仲有呢啲雙人套餐，198蚊可以2個人食啊！雙人套餐啊，200蚊都唔使食牛肉火鍋。有啲老香港蛋糕啦，29個8啦，睇下先。類似啲雞仔餅啦、蛋撻啦，有啲唔同嘅蛋糕啦，現烤製作嘅，焗爐就喺後邊啦。如果大家中意食辣嘅呢，我哋仲可以去前面嗰間就這家麻辣燙啊，咁咧食辣嘅麻辣燙大家都知道係咩啦，自己揀餸啦，跟住就有啲麻辣湯底啦，俾佢煮熟啦。豬手飯啊，望下啲豬手先，哇！啲豬手睇落都幾靚仔喎。幾靚仔喎啲豬手，好似啲啫喱咁啊，好有彈性啊！好食啊，好食啊！咁啊，沿途咧都有啲按摩啦，行到攰可以做個足底啦。呢間就68蚊啦，68蚊啦，免小費啊，寫住。仲有坐椅，撩下耳仔9個9。嗱，裏邊都幾乾淨企理嘅。蓮塘口岸過關坐1個站，嚟到鮮湖路站 B2 出口咧，就嚟到國威路啦。咁一直行咧，呢條街咧勁多嘢買啊！有按摩啦，有坐椅啦，有燒鵝啦、燒味啦、燒豬啦，有麻辣燙啦、潮汕牛肉火鍋啦。其實見到一間酒樓添嘅，咁啊其實都係幾豐富下嘅。咁啊可以行翻個零2個鐘。都冇問題啦，因為附近仲有其他啲商場啊，對面啊又有街市啊，心照肉菜街市啊，坳下村嘅市集啊，都喺呢度裏面嘅。咁咧，好啦，今次行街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，請訂閱、讚好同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